今次泰國追姜之旅大收喎，竟然可以買到大蝦，哇！真係好好買啊！泰國一入去都任你買啊，買隻大蝦啊，開心！你咪已經有一隻咯，有一隻喺度咯。我嚟儲。跟住就有兩個 Y So Series 嘅盲盒，係一啲封口膠袋嘅夾嚟嘅。一個就幫糖 Alice 買嘅，係啦，遲啲會寄俾你噶啦。好啦，我哋睇一盒啦。叮叮叮叮，嘿！呢個咩嚟㗎？夾。嗱，Boo Boo，嗱，Boo Boo乜嘢嚟㗎？哎呀，唔係啊，呢個係咩嘢啊 ？Baby Molly 啊！哦，Baby Molly，哦，嗰啲夾係啦，就可以夾薯片嗰啲，成啲薯片未食晒，可以夾住佢咁樣咯。哦，OK，啊，幾靚！睇，OK，Baby Molly 啊，Why So Serious 系列，其實有幾隻款喎。有啲毛添喎，呢隻好似冇咁嘅，你睇下，冇嘅呢隻，你睇下，係喎，Baby Molly 啊，好，咩㗎？黑皮啊 ，shiny。 ，shiny，OK，黑天鵝，好靚啊！好啦，就買咗兩個仲有咩嚟㗎？ Y So Series 嘅嗱布布袋，咩袋啊？扯咩袋啊？手挽袋，你都唔用嘅咧，好好，Q 我。呢個就買俾阿 Sandra 嘅圍裙，跟住我哋嗰日拆嚟睇下，拍住啦，等陣就拆啦。先至用啊，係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哇癲婆，叫做癲婆，呢叫癲婆嘅，因為佢個頭拆咗可以任你梳嘅癲婆咁嘅，係咩？係啦。癲婆二日癲婆，大把啊泰國。好啦，到重頭戲啦。哇！竟然買到3隻 The Rock 啊！傻啊真係。 3隻 The Rock。好啦，我要拆啦。擺到先。阿 Q 話咩嚟㗎呢隻？嗬？呢隻叫 rock 啊！買3隻咁多，做乜鬼啊？呢個藍寶盤圍裙，一兩聲就自己拆啦。肉酸嘅藍寶盤。手挽袋，好啦，解到嚟啦，睇手啊！廿把刀危險啊！你整到，唔好整落 eye level 咁得唔得？真係危險。刪咗把刀片先。哇！今日涼咗好多啊，大家要着多件衫啊。係啊。跟住呢個買俾你嘅嗱，布布圍裙，你拆啊！你嚟拆箱啊！拆出嚟樣出嚟睇，過嚟呢度啊！喺度睇，過嚟呢度，過嚟呢度。等下新人拆咗出嚟睇下先。
等下先嚟拆咗佢先，睇下點樣用。哎呀嘢，哇哇，好靚啊！好啦，可以抹手啊呢個係嘛？都可以拆出嚟嘅喎，見佢。哎呦，可以拆出嚟嘅喎，幾得意喎！哦，OK，好啦，好，拆咗啦，拆咗隻 rock 啦。就 rock。睇呢隻染得靚唔靚先？哇！呢隻好靚喎，就 rock 啊，好得意啊！都好靚喎，染得好靚喎。係啊，隻阿星轉又係，好似歪歪地咁樣。哦可以歪嘅，豆雞又得咯，哦豆雞，豆雞眼，都好得意啊呢隻。好靚啊呢隻。這個 The Rock。好， OK。下次去泰國記得去 Pop Mart 啦。好。拜拜。